幸福咪即係嗱，唞到氣，哇！食得飯你都好知足噶咯，唞到氣食得飯就幸福，咁你真係好巴閉噶咯喎，係咪先啦？嗱，有個哥哥講啊，我叫你哥哥嚇，因為我哋都係全部都後生仔咁解啫嚇。OK， 意思就係話咧，有啲人話有健康咪幸福咯嚇。OK， 有啲人話有錢咪幸福咯，係嘛？有啲人話有仔女咪幸福咯，有啲人話有自己層樓咪幸福咯，係嘛？有啲話同中意喺埋一齊嘅中意嘅人喺埋一齊就幸福咯，係嘛？好，我先問你，如果你都冇咧，譬如話我又冇樓，又冇工作，又冇一份好自己好中意嘅工作，又冇你中意嘅人，你中意嘅人同你喺埋，即係唔可以喺埋一齊，咁係咪等於你唔幸福咧？留意下先。但係儘管有啲人又有錢又有樓又有中意嘅人喺埋一齊，但係遇到一件唔開心嘅事，佢真係跳樓。有冇呢啲人啊？好出名嗰個張國榮係咪咁啊？咁啊隔離啲人問佢：哎呀，乜你咁傻㗎？有咩咁睇唔開啊？有咩咁唔開心啊？你話佢內心覺唔覺得幸福啊？唔好意思，佢冇幸福感。原來幸福唔係物質，唔係你希望擁有嘅嘢。幸福係咩嚟㗎？唔值錢嘅，原來幸福係一種感受嚟嘅啫，感覺嚟嘅啫。你覺得幸福就好幸福㗎啦。你唔覺得幸福，個天俾晒所有嘢你都冇幸福嘅感覺㗎。同唔同意啊？我哋見到好多富二代，阿爸哇又俾佢讀書，哇你話要買乜車啊、奔馳啊、乜嘢寶馬啊、買樓啊冚唪唥，我哋都見到啦，係嘛？好多富二代過到嚟，係咪好犀利啊？但係佢會唔會覺得幸福啊？佢未必會覺得幸福嘅喎，係嘛？好似頭先我講，你俾得少我覺得唔幸福，我覺得好痛苦喎。點解？你都唔錫我嘅，咁係咪可以咁講嘢啊？你留意下先，原來幸福呢樣嘢咧係我哋嘅感覺嚟嘅啫。咩感覺係叫做幸福咧？留意下，通常係冇嘅人而擁有翻，咁就幸福。好似我拎住個電話。電話好靚 ，iPhone 6好靚好靚，幾好㗎。得閒啦，啱我送過俾你啦。你會唔會感覺到拎住個電話係幸福咧？都幾好啊。咁點解幸唔幸福啫？咪換咗佢。你試下跌咗佢。哎呀，我電話喺邊啊？死我好多相喺度喎，係嘛？我好多嘢喺度喎，死啦！隔離有個人話：太太，呢個電話係咪你㗎？係我㗎，哎呀，多謝你啊！幸唔幸福啊？係咪？有人執翻俾你。有句説話：誰會珍惜當你還擁有？啱唔啱啊？將要逝去點啊？總想還留。原來幸福係一種感覺，呢種感覺就係話，只要我有一種，我覺得我好幸運，我唔應該擁有嘅一種福分，我竟然間可以擁有呢種福分。呢個感覺就叫做幸福啦。例如，我有一對好錫我嘅父母，我有一對好孝順嘅仔女，我有一個好好嘅老細，我有一班好為我嘅夥計。哎呀，我真係幸福啦，得唔得啊？得嘅喎。我嚟到呢個華賢，食到餐靚菜，哎呀，我真係幸福啦，得唔得啊？可能喺第度食唔到，喺呢度食到嘅喎，係咪咁啊？咁我覺得人哋冇我有嘅，哎呀，我真係覺得好幸福啊！原來只要我哋識得留意、珍惜、欣賞我哋而家擁有嘅嘢，你睇一樣，你就有一樣嘅幸福感㗎啦。先問大家，你嚟呢個世間帶咗啲乜嘢嚟？出世嗰陣啊 ，BB 仔嗰陣啊，有冇帶嘢嚟？乜都冇。大小二便各一篤，係帶咗啲廢物嚟，啱唔啱啊？但係而家你睇下你有幾多嘢？話俾我聽，你有幾多嘢？你睇件衫，身光頸靚，打開呢個銀包睇睇，睇下你有幾多資產，你嘅物業、你嘅車、你嘅仔女、你嘅家庭，啱唔啱啊？你仲有咁多眷屬，你擁有過幾多嘢？如果你都冇珍惜欣賞嘅話，請恕我講，你損失咗好多幸福感覺嘅機會，同唔同意？
其實係幸福嚟嘅喎。有幾多人好似你哋咁威啊？真係數埋都唔係好多個嘅啫喎。有句説話叫做比上不足，啱唔啱啊？比下咧綽綽有餘。